一開閘嘅時候見到呢個發達之星速得好快，但係咧冇跑步兩步見到呢隻我勁同埋貧民的啊帶出嚟咯喎，跟住咧就有呢福星啦，然後就係呢個小飛俠啊外檔成集啊，仲有光輝進門未埋得到嚟嘅，跟住見到咧呢個快靚正係留咗喺中間嘅，然後帶運來啊發達之星啊，跟住就係喜啦，最後啲嘅長勝燈啦，然後就勝利威啊太陽王啊包尾咧就係呢隻快樂年嚟嘅，跑咗大約400米嘅路程啦，而家見到咧就係莫我勁同埋呢貧民的喺前面咧係鬥搏，跟住咧就有呢個就呢福星啦，然後咧就外檔有光輝進門啦，前面中間仲有小飛俠㗎，跟住就快靚正啦，然後就係呢個喜啊發達之星啊，最後啲就係勝利威啊，然後就係帶運來啦，跟住先至有呢個太陽王啊咁啊，然後長勝燈啊喺外檔啊包尾依然係快樂年年，去到轉彎中間嘅時候，貧民的啊已經係單騎放咗出嚟啦，跟住有呢福星啊進佔第二位，然後就係莫我勁啊，大外檔有個光輝進門，埋邊亦都有隻快靚正喺度等啊，跟住有小飛俠啊，然後就發達之星啊咁樣㗎，一轉咗入直路嘅時候，見到貧民的仲喺前面帶放緊嘅，跟住咧有呢個係呢福星同埋莫我勁啊追佢啦，然後先至有呢個快靚正揾緊位出到最後啲先有光輝進門啦，小飛俠咁樣㗎，去到最後咧200米嘅時候啦，見到咧呢個貧民的仲喺前面咧帶放緊，跟住咧就係呢福星啊莫我勁啊，然後就係呢個快靚正啊，然後先有個外檔嘅光輝進門啦咁樣㗎，去到接近終點嘅時候見到貧民的仲喺前面㗎，跟住咧第二名嘅要影相嘅就係呢個係莫我勁同埋呢個快靚正一齊衝刺去影相睇第2、3㗎。貧的相當犀利啊！一路喺前邊啦，啊呢隻馬乸跑1000一樣掂啊！由頭帶到尾咁滯㗎啦。咁啊莫我勁咧喺呢度咧已經係喺第2位，但係快靚正沿途冇蝕位喺度內欄度穿上嚟。咁兩匹馬咧一齊衝線啊，爭呢個第2好接近㗎，過終點啦。貧民的係贏㗎，2、3名好近。好啦，呢場賽事嚟講呢，贏嘅貧民的貼住條欄扯戰扯走，放得相當之出色嘅。但係第2名就要影相喎嚇。嗰隻莫我勁呢，哇，真係好準成嘅。呢度一路熬住個2、3位，快靚正喺裏邊攝上嚟。而家2、3呢就快靚正莫我勁影，出邊仲有成堆馬一齊衝㗎。係啦，貧民的呢直路中段呢走去望人添，真係犀利。難怪愛倫呢俾10幾萬去報打比都制啊。咁啊4 win 喎今場，今季佢4 win 啊，上季冇 win，今季4 win 啊。犀利。呢個贏過1600㗎，所以冇。